大家好，小林校長。咁本人經常用嘅 Pick Solo 咧，係 Setpacks 入邊咧最輕嘅單人帳篷嚟嘅。但係喺較早之前咧，其實咧 Setpacks 咧已經出咗個更輕嘅版本啦，就係 Pick Solo Lite 啦。適逢之前嘅爆汗之夜啊，咁有位觀眾咧 Ranisa 咧，正咧就係用呢隻 Pick Solo Lite 啊。咁我又當然唔會放呢個機會，想問佢借一隻嚟拍片啦。咁佢都好慷慨嘅，借俾我咧去拍呢條片嘅，多謝。以下咧我就稱 Pick Solo Lite 為 Lite 版本啦，而我本身嗰隻 Pick Solo 咧，以下咧都會稱佢為 Classic 嘅版本嘅。咁呢兩者究竟有咩分別咧？咁係咪真係有輕買輕咧？咁我有 Classic 版啊，咁究竟我應唔應該 update 佢做 Lite 版咧？咁睇落去你就知啦。咁 Classic 版咧，我之前就拍過片介紹嘅，所以今條片就唔詳細介紹啦。咁咧有興趣咧就睇翻我之前條片啦。咁連結就擺喺畫面嘅右上方。咁而家就介紹呢隻 Pick Solo Lite 版本啦。介紹完之後再將兩者去比較一下。我手上呢隻咧就係 Lite 啦。咁佢個 pedal size 咧就係10×28cm 嘅。咁佢 pedal weight 咧就係334g 㗎，係比之前嘅 Classic 版更輕㗎。咁當然就唔連釘唔連支鋪啦。咁呢隻型都係一隻 Long Freestand 嘅非自立型啦。咁所以你要需要一支 132cm 長嘅行山杖或者鋪去撐起呢隻型嘅。另外咧，亦都最少需要6支釘咧先起到呢隻型嘅。咁而家就馬上起俾大家睇。咁佢張 foot 片咧，其實同 Classic 版係同一張嚟嘅。為免整污咗嗰隻型，我當然用翻張 foot 片啦。咁呢隻 Pick Solo Lite 就起好啦。如果你本身有 Classic 版咧，你第一眼望落去，哇，係冇分別嘅。第二就係佢好明顯係好透啊！咁因為佢呢層塊咧係用咗0.55安士嘅 DCF 布料去做嘅，再加上佢係白色，就更加透啦，比其他有顏色嘅可能嚟得更透嘅感覺上。雖然佢用上較薄嘅料啦，但係佢嘅防水度依然達到15000個 mm 嘅，所以一般嘅大雨情況咧，佢都冇問題嘅防水。而佢嗰個地板個布料咧，就用上呢個0.75安士嘅 DCF 布料嘅，咁就比快個0.55安士咧就厚身啲啦。剪刀係同地面接觸啦，做翻厚少少，耐磨性會好一啲嘅。而佢嗰個紗網就用上呢個0.67安士嘅紗網嘅。再嚟睇睇佢砌好之後呢個 size 啊，咁兩邊長咧係254cm，中間最後嗰個長度咧即係兩個尖尖啦，係157cm，咁高度咧就係132cm嘅，而佢外帳上啊就有1、2、3、4條風繩嘅，即係俾你大風時嘅拉埋落去啦。咁佢通風窗咧就冇嘅，都係靠翻營底呢條罅啦去作呢個通風嘅。門口依然係用上呢個 Setpacks 嘅特別嘅門口扣啦，咁佢就冇拉鏈版本嘅，單人嗰啲都冇拉鏈版本噶啦。咁左右門咧可以同時打開，而前廳呢個深度咧就係47cm嘅。進入營入邊咧有一層紗幕啦，就防止蚊蟲啊進入你內帳瞓覺嘅地方啦。而佢嘅門口嘅設計依然用上呢個彩虹門拉鏈嘅設計嘅。佢門繩扣咧依然用上呢種傳統式嘅一個圈咁穿住咁樣咯。而佢內籠嗰個 size 啦，咁高都係132cm啦。咁兩邊長咧就係230cm，因為佢係一個5邊形啦。咁中間最闊嗰個闊度咧係97cm，型嘅兩邊咧會收窄啲嘅，係71cm，都好足夠放一張充氣墊喺入邊嘅。而側邊咧仲有少少位嘅，而佢內籠亦都有啲繩嘅，拉起佢咧內籠嗰個盤咧就會拉起嚟，咁就防止一啲水啊
攤平咗之後會入侵你個內臟入邊啦。咁而佢嗰個空間感我以個168cm 高啦，其實真係都係好足夠嘅。當然你話2米就另計啦。咁咧佢中間咧就有個營燈嘅圈圈啦，俾你掛營燈啦。只不過咧佢內籠咧就冇一啲小嘅袋俾你擠小雜物啊。咁個地下同個外帳會有層紗網連住咧，都係防止呢個昆蟲入侵啦。啊，留咗講一樣嘢，就係佢嗰個營啲繩啊，就用上1.3mm 粗嘅營繩啊，係偏幼嘅，直接去減輕佢整體嘅重量嘅。咁呢隻營大致上係咁啦。好啦，咁睇完呢隻 Pixolo Lite 嘅介紹啦，咁就嚟比較一下 Pixolo Classic 啦。咁而家就起埋隻 Classic 喺隔離。大家見到啦，兩隻已經砌咗喺隔離啦。咁而家就嚟比較一下我左手邊呢隻 Lite 同埋右手邊呢隻 Classic 版本有咩分別啦。咁你先嚟睇佢嗰個 paddle size 啦。Lite 版本係10×28cm，Classic 版本咧係12.7×28cm，所以 Lite 版本啊收納起上嚟嘅時候咧就細一啲嘅，咁就更方便你去收納，佔用你更少嘅空間啦。咁而佢哋嘅 paddle weight 咧，咁 Lite 版官方數字咧就係334g，而 Classic 版啦就係395g。相差大概61g嘅，主要係拜佢啊用嘅物料係輕咗所致嘅。頭先都見到啦 ，Lite 版本個外帳咧已經非常之透噶啦，而同樣地都係0.5安士嘅 DCF 布料嘅 Classic 版本外帳咧，相對頭先 Lite 版本望落去冇咁透嘅。呢個係因為佢顏色嘅影響啦。Classic 版本呢個係 Olive Drab， 而 Lite 版本嗰個白色嘅，所以唔想咁透嘅咧，就千祈唔好揀白色啦，最好。而 Lite 版本嘅營底咧係用上0.75安士嘅 DCF 布料，而 Classic 版咧個營底咧係用上1安士嘅 DCF 布料。理論上咧嗰個耐用度咧都冇 Classic 版咧嚟得咁好嘅，尤其是可能你喺一啲碎石啊、凹凸不平嘅地方啊，去用呢隻營嘅時候啦，所以耐磨度咧一定係 Classic 版好啲，而 Lite 版係較弱嘅。咁用嘅時候咧就更加要注意一啲啦。所以咧去一啲碎石地啊或者凹凸不平嘅地方咧，都係用翻張 foot pin 會好啲嘅。咁其實我 Classic 版都有用嘅，你想隻營拉實耐啲，咁用 foot pin 都無可厚非嘅。除咗以上之外啦，咁其實你頭先都一嚟望到啦，咁佢嗰個外觀上咧，咁兩者咧係基本上係近乎一樣噶啦。望落去，無論帳篷嘅大細啊、長闊高啊、前廳嘅大細啊、內籠個空間啊、風繩嘅數目啊，都係一樣嘅佢哋。不過除咗佢物料用薄偷輕咗之外咧，佢亦都劃除咗一啲小配置嘅。先嚟睇下佢啲營繩啦。Lite 版咧係用上1.3mm 粗嘅營繩嚟嘅，咁睇翻 Classic 版其實可以用上2mm 粗嘅營繩，所以呢度咧亦都係偷輕咗嘅地方之一嚟嘅。而佢內籠咧，咁 Classic 版咧就有個小雜物袋啦。Lite 版咧就劃除咗呢樣嘢嘅，但係嗰個營繩鈎咧依然都喺度嘅。另外一點咧就係佢哋嗰個內籠嗰個啲繩啊鈎啊，即係拉起地板啊，即係防止啲雨水喺側邊入侵啊。Lite 版咧就用上 poly 繩嘅，即係用上一啲實嘅繩嘅。Classic 版咧係用上橡筋嘅。頭先我都試過嘅時候，感覺上係實繩好過橡筋繩嘅。所以最主要就係佢嗰個物料上咧改咗啦，同埋減少咗個網袋啦，去達到偷輕呢大概61g嘅重量嘅。咁呢兩隻型嘅分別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哋啲玩 UL 嘅人咧，點樣可以輕啲啊？點樣可以輕啲啊？好多時都有觀眾問我，點解你可以咁輕啊？咁其實最主要咧，即係玩 UL 即係講求呢個心態嘅，非必要嘅咧就唔使帶嘅，盡量去簡化簡單一點，即係一啲必要用嘅嘢先帶咧，咁先可以達到呢個 UL 嘅最高境界。當然輕量嘅裝備嘅配合都係另一個重要元素啦，但係老實講真係嗰個心態咧，你帶少一樣嘢慳翻嘅重量咧，係比你偷輕嘅重量咧係來得多嘅，減輕個幅度。所以如果叫我而家究竟買邊隻好咧，都唔使點諗噶，我應該都會買 Pixolo Lite 噶啦。61g 對我哋真係玩 UL 嘅人咧，61g 都係一個幾多嘅數字嚟嘅。
但係咧，如果你問我而家我有卡式版，咁我會 upgrade 做 Lite 版咧？咁老實講，我又唔會咯。始終 DCF 嘅型啊，真係唔平啊！動輒都正價都4000幾啦，貴嗰啲好似十孖有成萬幾蚊一隻嘅，所以為咗61 gram 去花費幾千蚊嘅金錢咧，換一隻新嘅型咧，我就覺得個性價比唔係咁高咯。咁唔知啊，大家又點睇咧？呢兩隻型，你又會點樣選擇咧？又或者你會唔會 upgrade 做 Lite 啫？咁就歡迎喺影片下方就留言啦，大家分享下交流下啦。咁而呢條片咧，亦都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片嘅朋友咧，就幫忙俾個 like 啦，想支持小弟咧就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啦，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未來嘅新片啦。咁另外有 IG、Facebook、Threads 嘅，咁都歡迎 follow 埋，可以睇到更多嘅露營資訊。我亦都有 Discord 聊天室嘅，咁就歡迎加入去傾下露營嘢，問下露營問題，都好多朋友仔會解答你嘅。而我小林校長嘅 YouTube 頻道會員終於開張啦，每月只需要港幣15蚊咧，就可以成為小林露營社員，昵稱校粉啊！咁成為校粉咧，除咗可以對呢個頻道作多一點嘅支持啦，讓小弟有更多資源去進行拍攝嘅，更可以享有呢個會員福利。會員福利可以 click 入加入嗰度去睇嘅，又或者咧睇翻之前我嘅直播影片、IG post。作更詳盡嘅了解啊！仲有小弟頻道嘅新 logo 啦登場啦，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啊！咁新 logo 嘅含義咧，大家睇唔睇得出呢？想知道嘅話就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。而隨住新 logo 嘅登場啊，咁我仲乘勢推出 sticker 貼紙添啊！咁總共有4個 combo 嘅，咁每張咧係港幣16蚊，包本地平郵嘅。貼紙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之前嘅直播影片啦，或者我嘅 IG post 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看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